多謝你哋入場咧去支持我哋電影啊！呢個係神秘場嚟嘅喎，但係見到有記者朋友嘅到場，應該都知道我哋今日會有特別嘉賓嚟現場，係咪啊？使唔使拎定你嘅手機出嚟先啊？係啦，因為咧我哋今日父親節啊嘛，所以咧電影入邊飾演爸爸嘅郭富城啊，同埋媽咪都嚟到現場，俾個掌聲歡迎兩位入場啦！有請！好驚喜啊！因為今日神秘場啲觀眾佢哋唔知道兩位會嚟㗎。係咩？不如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阿女，介紹下你自己先。大家好，我係徐欣怡，我喺《無名指》入邊飾演鄧氏，多謝大家支持。Hello， 大家好，我係郭富城，喺《無名指》裏邊咧係飾演啊鄧氏嘅爸爸鄧叔賢。咁啊，多多指教。好感人啊！今次個電影咧，我真係睇到最後，我自己都有睇到咧，真係會喊出嚟。我見到好多觀眾朋友其實應該都會好有呢個被打動嘅感覺啦。都想問下兩位，其實你哋當初接到劇本嘅時候咧，係邊個部分最打動到你，令到你覺得啊，我要接演呢個角色啦？Aaron答先啦。哦。打動我嘅地方有好多。咁啊，導演孔令正咧，咁其實佢喺美國讀完電影翻嚟啦，咁佢都已經攞咗個劇本，攞咗個劇本交俾我經理人小美。咁跟住當然啦，喺我哋工作上面啦，咁小美睇咗一陣之後，跟住佢同我講話：你攞個劇本嚟睇啦。咁我睇完之後，跟住我覺得，咁跟住我話：可唔可以叫導演出嚟？可能可以。因為我覺得喺電影裏邊，大家都知道喺我拍電影一直都好支持新人。有好多新導演我同作過，同埋我覺得好多時候我發覺我去支持新導演嘅時間，佢哋嘅劇本咧都係好寫實嘅，一個寫實嘅題材。咁我自己去回顧翻我以往我好多啲幫新導演合作嘅電影咧，去幫佢支持嗰啲新導演嘅時候，其實原來我喺今日我出嚟嘅時間，我發覺一樣嘢就係。原來我自己一直都係去支持佢哋佢哋嘅創作上面，原來佢哋都係好大部分都係一啲寫實嘅題材。咁原來我今日原來撫心自問，原來我係自己一直喺某程度上面嚟講，我都好中意一啲寫實嘅題材。大家雖然佢見到我拍好多唔同嘅商業類型嘅電影，但係原來當我去到支持啲新導演嘅時間，原來我係偏好一啲寫實嘅題材，咁而無名指部電影正正就係一個寫實嘅題材。咁可能我自己喺某程度上面，我關心呢個社會，我希望係透過一個冇乜資源嘅一部電影嘅創作，但係佢裏邊有好多力量。咁呢個亦都係我去支持新導演嘅主要嘅原因。咁寫實嘅題材裏邊有咩好處咧？就係因為佢哋同我哋本身一班基層嘅朋友都係息息相關。或者我哋身邊嘅朋友，都可能會遇到一啲事同埋人嘅一啲關係。咁所以喺部電影裏邊，其實我係一個好失意、一個處於一個好低潮嘅人生嘅一個運動員。咁同我喺之前拍臨時劫案嘅梅藍天係好唔同嘅。佢都係一個運動員。咁但係因為嗰陣時，因為嗰部電影係比較黑色幽默啦，咁但係同我哋今次我喜歡嘅題材有少少唔同，係真係比較貼地啲。咁變咗我就好得意，好似以前大家可能未睇過《麥路人》，有冇睇過《麥路人》？中唔中意啊？中意。咁原來亦都係正正你哋中意嘅時候，亦都係我中意嘅原因。咁所以我覺得喺今次呢個無名指，我覺得雖然3個字好簡單，但係裏邊嘅含義好大。所以我講到就係話睇呢部電影之後，我覺得最主要希望係將一個家庭嘅一個問題，完全係由自己去發生嘅，喺度去逃避好多嘢，冇一個膽量去面對呢個社會發生緊嘅變化。咁所以我希望係透過咗喺呢部電影裏邊一啲細節啦，
人際嘅關係啦，互相嘅扶持啦，咁令到我喺一個人生嘅谷底點樣去走翻上嚟，去見到陽光。我覺得呢個亦都係正正希望喺呢部電影裏邊去散發出嚟嘅力量，希望你都可以感受到啦。係啊，都真係要多謝 Errol 就係咁支持我哋咁多唔同嘅新導演啦，支持我哋香港嘅電影啦，先可以俾大家睇到更加多唔同嘅樣貌嘅。咁當然都要聽下咧，佢分享一下啦。咁當初又係點樣打動到你嘅咧？當初當然見到係同 Aaron、Gigi 同埋爆姐合作就即刻好想做啦，然之後同導演見完面就覺得好啱傾，同埋其實好簡單。我睇完劇本覺得鄧慈呢個角色好吸引，因為佢嗰種堅強同埋生命力，我覺得係好值得學習嘅，同埋佢可以，我覺得佢對而家好多年輕人係一個好好嘅榜樣。所以咧，我覺得呢個力量咧，真係要通過電影繼續去俾更加多人知道啦。咁我都想喺度補充一下嘅就係、我覺得今次喺呢部電影裏邊，我哋有好優秀嘅演員去陪伴住我哋喺呢部電影成長。咁我頭先喺一啲傳媒朋友面前，其實我係好唔好意思，其實我係漏咗支持。因為喺電影裏邊，我同媽媽嘅感情係真係好疏離。正正好似喺頭先我哋做宣傳嘅時間裏邊，我都好少突然之間會諗起支持呢個角色。其實呢個支持嘅角色喺呢部電影裏邊非常之重要。但係佢戲份喺入邊，我覺得佢唔需要多，但係佢當佢出場嘅每一場戲都係非常之重要。所以喺度，我都係要揾到一個好啱嘅一個角色去點樣做你一定要嘅媽媽。咁支持亦都係一個，我記得支持我可以講俾大家聽，可能支持嗰日冇出現，但我一定要提翻。頭先我都講漏咗，除咗阿譚之外，仲有支持好重要，就係佢去準備呢個角色嘅時候裏邊，因為佢都係一個媽媽。咁佢點樣做一個不負責任嘅媽媽？佢原來係啊，真係㗎！原來佢，我記得喺開嘅時間裏邊，佢係用咗好長嘅時間去培養一個不負責任嘅媽媽嘅一個感覺。然之後佢喺當日我哋喺個公園拍嘅時間裏邊，佢係點樣可以去醖釀到呢個情緒？我覺得呢一個係對我嚟講，佢係好專業。同埋我覺得係佢演得非常之到位。咁啊，我記得係啊，我哋嗰日我哋得我哋兩個拍住先，係然之後佢喺隔離，佢隻頭係拎住個，好似係拎咗個台出嚟，跟住放咗嘅劇本喺度，係咁寫啊，係咁睇住嘅劇本。因為對佢嚟講，其實係好難度好高嘅，因為佢每一場出嚟嘅時間嘅每一場嘅氣氛，佢裏邊一定要係做好多嘅一啲準備功課。你先至可以將一個咁將個時間可以將佢壓縮出嚟嘅，咁變咗我覺得佢係要用咗好多嘅時間。我知道佢用咗好多嘅時間去 ready 呢一個角色，一個不負責任嘅媽媽嘅角色，而係佢唔想去拖累咗我哋呢個電影嘅呢個進度，希望佢一到位，唔需要再培養情緒，而一到位嘅時候，佢已經整個人已經係嗰個狀態。咁所以喺呢度，我覺得係好多謝支持，佢真係演得非常之好。所以都係有而家我哋演呢個成果啦，但係因為台前幕後都真係做足功課，希望可以俾到大家最好嘅演出啊！同埋見到而家好多觀眾都仲抹緊眼淚啦，應該大家好感動。好感動㗎！係當然啦，我哋嘅團隊咧，其實都知道可能大家會有啲問題，藉住呢個機會咧，直接問一問兩位嘅。係啦，不如我哋都睇下有冇觀眾朋友仔，哇！即刻有啦。由於係多過一個朋友嘅，我哋不如一齊放低手，我哋數3聲好冇？係啦，我準備啦，3、2、1。你哋有冇睇到邊個位咧？哇！好，我哋睇下先。不如我哋有請 Errol 幫我哋揀位先。係邊一位啊？咪放低個手，我都唔知邊一位。咁我不如比較男士啊，我覺得，因為咁，我覺得可以睇下。佢好挺啊，佢挺住。係啊，其實同埋都佢真係第一位，太好眼力第一位。好，交個獎俾你先。好開心啦！見到 Errol 見到 Leslie，我好感動啊！我喊到停唔到啊，震晒。因為兩位演出係入3分啦，咁同埋係唔係真係為咗催淚而催淚嘅，真係個劇情帶到我去嗰度，
Aaron 你完全個表現咧，你而家已經係千錘百煉㗎啦！你做任何角色，我覺得你都 handle 到嘅。多謝你哋。一條你嚟緊應該會有大豐收㗎啦！你喺演戲嘅獎項上面繼續努力啦。我想問一個問題咧，一條有個角色叫鄧慈，慈係辭別個辭啊，係咪因為好 BB 嘅時候已經知道佢好快要辭別，所以特別去改呢個名嘅咧？即係係咪有乜意思㗎？唔知道嘅大家。我冇諗過呢我都冇諗嘅，呢個要問導演啫。呢個要問導你美演。國翻嚟嘅時候即刻答你。呢個問題我諗可能大家可以關注住我哋個社交媒體啦，就係問得係幾好嘅，問得係幾好嘅係。係啦，可能有機會之後有好多嘢係天意，咁啱咁巧。係啦，或者可能我哋網上解答到你呢個問題嘅，但係咧我哋都送咗一份禮品俾你，就係有2位親筆簽名嘅 postcard 嘅。哇！係咪即刻好想問問題啊？大家係啦。今次要唔要再問啊？要啊。頭先好似係好啊， 9號位嗰位朋友仔係咪啊？我試下9號位你都知，你成日喺戲院生活。係啊，之前香港電影啊嘛，係啊，特別係你啲戲啊，係啊，同埋阿 Leslie 戲，係好，俾咗支咪你問問題先。我真係未試過喺戲院喊到有頭收唔到聲，冇紙巾啊咁啱，真係拍緊個真筋，係多謝你。係其實我覺得我成個畫面好靚，即係好細緻特別係阿 Gigi 喺嗰個電話亭，即係望翻阿女女嘅時候，即係揀得好啱啊電話亭，即係有呢個咁嘅作用，係想見但係即係有啲原因見唔到。咁但係我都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咧 My First of May 即係呢套戲嘅英文名，咁其實就係戲裏面嗰首歌我都留意到。咁但係中文名無名指，我就估緊點解用無名指咧？有冇可能係咁啱係 Luckily 嘅最後佢嗰個可以活動嘅能力嗰隻手指咧？唔知係咪呢個意思啊？絕對係。大家嘅問題都無名指係咪講緊第4隻手指無名指啊？即係我覺得喺部電影裏邊，我覺得以我自己當我睇到當然喺佢即係劇透啦，就係、當然就係、到最後佢人生裏邊能夠可以喐到嘅就係只係一隻無名指。咁但係呢個無名指對我哋一個成年人嚟講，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譬如你結婚都會戴喺無名指上面。咁我覺得係一個幾諷刺嘅一個畫面嚟嘅。咁人生去到另一個階段嘅時候，可能就係要成長到結婚，然之後戴上一個無名指，然之後行佢人生另外一個可能好開心、幸福嘅一個階段。但係正正就相反，喺部電影裏邊就係呢個無名指不但唔可以戴上一個佢幸福嘅一個戒指嘅戒環，反而係得佢人生裏邊陪住佢能夠可以走到最後人生階段，所以我覺得係都幾感動。好似係由中秋節嗰一場我要遞利是俾爸爸，就發覺喐唔到，嗰度好似都處理得幾低調，所以可能你未必捉摸到啫，就係我喺度貼利是封啊嘛。其實講一講就係其實大家都睇到咧，其實本身佢係一個幾又活潑啦，又開朗啦。咁正喺呢部電影裏邊咧，佢演一個相反，完全係將佢嘅性格裏邊，完全係要將佢撳晒落嚟，仲要坐喺個輪椅上面，即係對佢嚟講係好唔自在嘅。我知道佢對嚟講，佢係一個咁中意熱愛跳舞，同埋係不斷去講嘢，話好外露嘅，好活潑嘅。但係喺個電影裏邊，佢係完全係要將佢即係佢啱啱正真係相反。咁所以對你講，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但係你做得好好。但係好有幫助嘅，即係我坐喺個輪椅上，即係我嘅身體，當我嘅身體已經入咗嗰個狀態，我把聲啊，我嘅情緒各樣嘢都會跟埋佢咯，即係身體已經係一半㗎啦，跟住其他嘢就會自然嘅跟住佢。咁同埋喺佢亦都下咗好多苦功啦，因為廣東話咧就佢有少少好似係扮鬼妹咁啦。咁但係佢又要唔可以講咁多扮鬼妹嗰啲嘢啦，所以佢要講得要比較整整一點啦。所以佢係要
努力咁樣要去一路調整佢嘅發音啦，但係佢都全部都做得到嘅。我唔講嘢㗎啦，而家。咁 OK，有進步。大家又覺得佢講得好唔好啊？講得好唔好好多杯派上場啦！多謝，多謝。哦，都多謝晒大家嘅掌聲啦！咁幾咁仲有啲乜嘢？大家仲有啲咩啊？又有個男士喎，我想聽下。哦，係咁你就成為我哋今日最後一位嘅幸運兒啦！唔使上嚟啊，辛苦你，我把聲夠大。哇，好！但係你想唔想要禮物啊？我支持我係要上嚟喎。哦，好，多謝，係喎。你要有禮物嘅。多謝，多謝，講多謝。講多謝。父親節快樂。父親節快樂，大家父親節快樂。父親節快樂。呢套點解唔喺父親節檔期上咧？第二咧，其實阿陳家點解你唔係父親節檔期上呢套？擺到明係一套父親節電影嚟。好快8月父親節。唔係，所以今次我想提一提就係、其實可以係咁講嘅。每部電影我亦都一直都講啦，就係有佢嘅一個生命嘅。咁我覺得喺父親節裏邊，電影公司亦都趁住喺呢段時間去為大家做一個一個優先場。其實我覺得已經係俾大家去暖暖身啦。咁我覺得如果一部電影佢能夠可以觸動到觀眾，我覺得唔係咩時間，無論任何時間，佢都會可以嘅。所以我哋好開心做到優先嗰班。係冇錯。好，我有一條問題問嘅，其實就想問咧，你點樣拿捏嗰個角色？即係我見你即係都頭先所講得咁好動咧，但係你好似你花幾多時間去即係掌握呢一個角色，或者點樣做咗啲咩鋪排？我哋開機之前有得去探兩位有肌肉萎縮症嘅女仔，上佢哋屋企同佢哋同埋佢哋屋企人傾偈，咁就可以觀察佢哋嘅姿勢啊、佢哋咬字啊、佢哋眼神啊各樣嘢，同埋佢哋有啲好日常，我哋會覺得好簡單，但係對佢哋嚟講，可能而家好意識到我啲廣東話，對佢哋嚟講，可能未必係好簡單嘅嘢，例如上床啊，或者去廁所啊、換衫啊，連綁嘅頭髮啊，或者做功課啊，呢啲嘢都有得觀察。同埋我翻去都有睇好多有肌肉萎縮症嘅人或者佢哋屋企人寫嘅日記，同埋睇啲片段觀察佢哋嘅姿勢。同埋我都有同一個老師上堂學識點樣去呼吸，同埋點樣去講呢句話。咁我補充下啦，你問阿 Nettie 嘅時候冇乜問我，但係我又主動去補充一啲嘢。多謝。咁戲裏邊其實我講咗，我係一個運動員啦，咁我係一個壁球運動員啦，咁我從來冇打壁球，同埋我好怕壁球，因為我好怕打到對方。即係所以我自己冇去揀運動裏邊去揀壁球，我中意踢波啊，中意自然啲，同埋或者係打乒乓波，都係一個自己獨立。對住觀察。係咯。因為佢嘅地方好窄啦，同埋要走動。你拍因為開拍嘅時候咧，我成日覺得哇，你咁近，你會唔會打到佢對方㗎？打到佢就係可能會頭崩額裂咁樣。咁但係到真係我哋要拍呢部電影嘅時候，我哋去咗九龍嘅一個壁球會，跟住揾咗教練教我哋。咁我同阿譚一齊去上堂。咁雖然我哋喺呢個戲裏邊係唔係真係去特登去話俾咧，我哋點樣，但係有一個佢嘅職業係乜嘢？佢嘅職業係乜嘢？令到俾觀眾有一個介紹，佢點解人生走到一個咁嘅谷底。咁所以佢哋唔係特登去介紹一個壁球嘅運動，而係其中有一個職業係佢本身可以 foresee 到佢自己本身可能係一個好嘅生活，係佢嘅職業裏邊令到可能會對個家庭會有一個好嘅一個將來。但係正就係發生咗好多事，令到佢自己亦都放棄咗呢一個，唔敢再面對。咁所以我覺得喺戲裏邊啦，咁我覺得壁球呢個運動真係可以值得去推廣。冇錯，其實簡單就係兩位都花咗好多唔同嘅功夫去為咗呢個角色做足準備嘅，所以咧佢哋真係花咗好多時間。但係咧咁多嘅觀眾咧，其實好簡單，只要你用你哋一隻手指，甚至乎用你嘅無名指就可以幫我哋將套電影分享俾更加多嘅朋友知道㗎啦。所以咧，不妨咧都揾多多去幫我哋電影宣傳8月正式上映嘅。呢個咁難得嘅時候，不如我哋一齊影翻張大合照好唔好咧？多謝大家，多謝。多謝晒大家，父親
齊入場支持我哋電影啊！我哋嘅電影咧會喺8月正式上映嘅，歡迎你都可以聽翻我哋嘅，但係 My First of May 支持嘅，喺社交平台已經揾到我哋㗎啦。而家俾少少時間我哋啊，係啦，等記者朋友都 send 好啲先，係啦。嗱，我哋咧而家首先咧就係會望住正中間嘅媒體朋友先。好，跟住我哋觀眾望住左手邊嘅媒體朋友啊。好，跟住我哋慢慢將視線翻去中間。好，兩位右邊呢邊。放心啊，仲有我哋右邊嘅傳媒朋友，係啦，右手邊呢邊。當然啦，仲要邀請埋我哋嘅監製啊，兩位包括咗小明、同埋我哋安樂短線嘅 Mandy， 我哋有請三位都加入先，要俾多啲掌聲佢哋啊！我哋8月就靠佢咁多位啦，係啊，嚟啦，無名指，嚟，好，我哋一齊啊，可以繼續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媒體朋友先。我哋好特別啊！我哋觀眾喺後面舉起咗個無名指啊，好特別啊！大家好，我哋跟住都望住左手邊嘅傳媒朋友啊！我哋觀眾左手邊嘅傳媒朋友。都係幾特別嘅一個景況嚟嘅，係啦。當然啦，仲有我哋右手邊嘅傳媒朋友。手指抽筋喎咁樣，好成舉無名指。係啊，而家開始啊，由今日開始啊，訓練自己舉無名指。我哋做一條片咧，想拜託大家一齊拎出1號院嘅氣勢咧，去望住中間拍攝嘅，好簡單嘅啫，係無名指。今個8月，誰願放手？嗱，呢度有一出貓嘅，係啦，大家唔記得望呢邊，係啦，記得嘅望下面，好啦，大家準備好啦嘛？我哋1、2、3，無名指8月，誰願放手？多謝晒大家，希望你哋咧都會多多同我哋宣傳啦，分享俾多啲身邊嘅朋友。8月一齊入戲院支持我哋電影無名指，再睇多次，可以啊，可以，係啊，多謝你哋咁樣玩，多謝我哋嘅傳媒朋友，希望大家都會開開心心一齊喺度見大家，多謝 ，thank you，多謝大家。我大嘅觀眾可以向上離場嘅，向上方離場啊！多謝。